各位觀眾好，我係小卡，歡迎大家收睇卡車天遊。今日嚟元朗食牛扒，就喺呢度啦。呢間就係 Chef Stage Kitchen。我記得呢間以前喺雞地噶，唔係咁大間噶，跟住開嚟呢一度就好大間啦。不過佢啲牛扒唔平噶，所以唔係成日去食。結果唔啱時間啊！原來佢而家下午茶冇扒食噶，要去到6點之後先有，就有甜品同埋飲品啊，連啲炸薯條都冇啊！以前起碼都有炸薯條啦。咁啊就冇辦法啦，就食啲甜品同埋飲杯嘢啦。詳細嘅就另外一條片再分享啦。而家就去食啲飽肚嘅嘢先。本來諗住去食合興車仔麵啊，有個 friend 話俾我聽，今日有間新開喺炮仗坊。點知去到呢冇乜人喎，我睇下啦，原來好多餸都賣晒，都係揾日先再嚟試啦。既然食唔到牛扒，不如食其他嘅牛肉款式啦，就去食台灣麵。之前都有觀眾朋友推介噶，就係呢度啦。我應該有好耐時間都未食過，佢開嘅呢個位都應該有10幾年噶啦。一個門面咁闊，都算係一個好明確嘅地標啊！隔籬就係天下貓貓一樣貓啊，去買啲貓糧、貓用品同埋精品。再隔籬就係新串王啊！啱啱上一條片同大家分享啲串燒啊。個門口位已經有咩料參考啦，個價錢咁多年嚟個升幅都唔算好大。呢間個座位係好多噶，因為佢算好大間啊，而且都唔算好逼仄啊，全部都係卡位嚟噶。咁台面已經有咩料啦，QR code落單嘅，有養生之選、飲品、小食。呢邊就台式3杯，煲仔飯都有喎，仲有啲時日晚餐。咁耐冇食，都嗌返啲主打名物啊！台灣麵、招牌牛肉，佢有3個口味噶，有原味、紅燒同埋麻辣，揀紅燒啦。有單點同埋套餐啊，咁單點就唔需要去加嘢飲啦。食台灣嘢都想飲啲台式飲品，就揀套餐啦。剔咗紅燒，跟住飯、滷肉飯、麵底都好多嘢揀，有湯麵、乾撈、米粉、粗幼麵。最後決定揀湯刀削麵，平時出街都好少食佢。飲品有好多款式揀啊，視乎飲啲乜嘢啦。如果豆漿呢，就唔使加錢嘅，揀咗霸氣柳橙茶，配料就唔加咯。揀咗小甜同埋小冰，呢個唔錯啊，得揀呢啲。最後揀個小食啦，我見到有花雕醉雞啊，最中意食醉雞啊，屋企懶得整，揀埋呢樣。呢杯就係霸氣柳橙茶，真係小甜喎，睇嚟正常嘅甜度都唔會好甜喎。入邊就啲香水檸檬同埋啲橙，食到啲橙肉。花雕醉雞有6件，可能部位問題啦，佢又唔係好滑身。啲
啲花雕味好重啊，仲有啲藥材味甘甘地，感覺上好補身。啲健康味道同埋好味有時都係兩個層次嚟㗎。一路食佢一路 Google 下呢，食呢啲醉雞啊、花雕對身體有咩好處？對健康有冇增長就唔清楚啦，不過知識一定有增長。跟住到牛肉麵，好大碗啊，牛肉都有5件咁多啊，都好大件啊。個湯底有啲酸酸辣辣啦，因為啲酸菜喺度，個辣度都可以接受到嘅，唔算好辣。啲牛肉都炆得好腍身啊，有啲好似啲有筋位嘅部分啦，特別香嘅，好入味啊。個湯好濃啊，配刀削麵食，佢就係表面嘅湯汁味，唔係話好過度咁滲入，變相個麵甜甜地啊。咁啊配搭反而唔會成碗嘢好鹹啊，個味道好 balance 啊。今餐總共就113蚊，唔使加一，食得非常之飽啊，整碗麵都好飽啦。咁水準同以前都係差唔多啦，以71蚊嚟講啊，個份量對得上個價錢噶，個 CP 值都 OK 噶，同埋喺度多位坐啦，多人起嚟嘅話，起碼好快都有位坐啊。睇翻我個入座時間同埋單嘅時間啦，明顯就 hea 咗一陣啦，喺度碌電話。諗下以前呢度附近都好多台式食肆噶，去千色同埋元朗廣場附近都有啊。嗰時同小幫手好中意去食嘅台式多士啊，仲有啲好大杯嘅台式飲品啊，不過而家都消失咗啦。慢慢意識到其實多樣化嘅食肆先緊要，尤其是香港啊，咁多種族嘅人聚成出嚟嘅城市啊。今集影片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俾翻個 like 去支持小卡拍片啦。同時希望大家多啲留港消費啊，一個良好嘅經濟圈流動啊，對一個城市嚟講好緊要啊。咁如果未訂嘅朋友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去訂閱喎。歡迎你哋 share 影片出去，我都想多啲人識我個 channel 卡車 T 遊，仲有 Facebook 同 IG 記得 follow 喎，都不定期 upload 啲資訊同擺啲短片上去噶，希望你哋都中意啦。咁今集嚟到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